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pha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呢一間隱世拉麵店，咁咧佢就係喺呢個元朗屏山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去鋪頭啦 ，Let's go！ Banana domo chico chico, big falls, kada caverlo bigo bigo, nundo, bitumavana triple triple, cono, lungos en mi fiat, calata verlo piag. 咁呢間拉麵咧，上網睇咧就好似話係非常之正宗啦，同埋好好食嘅。專程由市區我哋特登揸車入嚟呢度食，咁啊希望唔好失望啊！咁呢度咧去食拉麵咧係有得泊車嘅，拉麵店咧就喺正前方嗰度噶啦。咁但係呢度咧你可以揸到入嚟呢條掘頭路呢一個位咧，一路都可以泊車嘅。咁所以咧係幾方便揸車嘅人士咧就過嚟呢度泊車食拉麵嘅。咁大家咧就要留意翻佢嘅營業時間啦。佢係逢星期三、星期四同星期六、星期日先開嘅啫。平時1、2、5咧佢係休息嘅。拉麵咧咁佢哋係主打4個味道嘅。咁店內個裝修咧都係非常之乾淨嘅，好日本嘅風格嘅。全部咧都係吧台嚟嘅。咁佢呢度咧就係冇4人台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哋帶小朋友嚟咧，就可能坐得冇咁方便啦。咁而家咧就嗌完嘢食啦，咁就耐心等待。佢呢度都話食物咧都係新鮮整，所以都要係等得耐少少。咁啊，尤其是雞翼啦，雞翼係焗嘅，咁所以佢就會係個時間咧就會過長啲。拉麵就正常速度啦，見佢錄緊。One eternity later。結果係等咗勁耐嘅，起碼呢個雞翼呢等咗成20分鐘先有啦。個拉麵呢仲未到，前後後呢等咗半個鐘呢先至有得食嘅。呢間嘅拉麵出品的而且確真係好慢。咁啊，講翻個雞翼先，呢個雞翼呢就係嗰個咩花椒雞翼啦。咁呢佢就好特別嘅。佢係麻而不辣啦，食落去呢個嘴呢會麻麻地咁樣，但係又唔會覺得辣嘅。咁個雞翼呢，我個人覺得呢係個皮呢非常之有味道嘅，但係雞翼裏邊呢就係冇乜味道嘅，即係佢可能呢就係將啲調味料呢全部都係放喺嗰個雞嘅外邊啦，裏邊呢就好似係冇，即係好似冇乜點樣醃過咁樣嘅。咁終於個主角拉麵就到啦！呢碗拉麵真係等得好耐啊！佢逐碗逐碗煮嘅，咁啊真係出品有啲慢，可以改善少少，我覺得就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呢個醬油拉麵啦。咁我簡單咁講一講呢個拉麵嘅味道啦。佢個湯呢，我個人覺得係唔夠濃嘅。成個拉麵呢個湯底同個麵呢，我個人覺得呢係非常之唔夾嘅，好似好淡咁樣樣咯。但係如果佢再濃啲呢，就有機會鹹。總言之，我就覺得就唔係話即係太過好食嘅。咁係啦，可以接受咯，就冇話即係啦，即係一定要生陳蒜入嚟食咁嘅。咁佢呢個拉麵呢，就有2塊叉燒嘅，叉燒嘅厚度呢，我個人覺得呢，就係非常之適合做呢一個拉麵嘅，佢薄切，兼且咬落去呢係完全唔韌嘅，非常之腍嘅。咁隻蛋呢，我就冇乜評價嘅，因為我本身呢就唔係咁中意食啲流心蛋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拉麵咁熱嘅時候呢，隻蛋係凍嘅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好食嘅。咁重申呢，就唔係佢隻蛋整得唔好嘅，係我個人係唔中意拉麵食蛋嘅啫。咁個拉麵嘅麵質呢，個人覺得呢就係幾好食嘅，就唔係話唔好食，但係呢就欠缺咗一份自家製嘅味道咯，應該係出邊攞貨翻嚟嘅。咁我總結一下呢間拉麵店啦，10分嚟講呢，我俾6.5分嘅。咁總括嚟講呢，因為佢個雞翼呢，我個人覺得呢就唔係話太過出色嘅啫，係好普通嘅啫。咁佢個拉麵呢，咁個叉燒呢，我個人覺得呢係幾好食嘅。嗰個湯底呢就唔夠鹹啦，其實都唔知係話唔夠鹹定點啦。總言之呢，就係嗰個拉麵同埋嗰個麵呢，我個人覺得呢就唔係好夾咯，即係你好似即係好似好分開兩樣嘢咁樣嘅。即係通常食呢個拉麵呢，你食嗰個麵嘅時候呢，就應該同個湯底好夾，好似融為一體咁樣樣。但係佢呢就好似係湯就湯，麵就好似唔係好入味咁咯。我唔係好知點形容，因為我的而且確呢又唔係一個專業嘅食家啦，我純粹係一個普通嘅食客嚟嘅。咁我嘅體驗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如果你經過呢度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你係專登入嚟呢度食咧，咁我就覺得就未到呢個 level 嘅。
咁同埋如果有朋友真係想入去試嘅話呢，就記得留意佢嗰個營業時間啊，因為佢個營業時間呢係唔係話咁多日嘅啫。咁中意睇我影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